嚇。係啊，你好啊，你啱啱做咗一個療程嘅原始點嗬，你申請咗6000蚊嘅資助嘅。係啊，你之前咧就見到咧有好多問題咧，就你係做個手術嘅肺係嘛？咪嗰條腰骨做個手術，同埋嗰個肺做個肺癌啊，哦，係啊。肺癌割咗嗰個肺，哦。個眼又做手術，眼有做過。做咗好多次手術啦，隻眼就下個月又要去博良紅覆診，所以你成日做手術咧，搞到個身體其實差啲嘅。咁啊唔知啊，係啊，你要瞓得好唔好啊？平時間中都係啊唔係幾好。係啊，行路都揸住拐杖啦，係嘛？係行路梗係要揸住啦，咁慢慢行下，有個唔得咪又企喺度喺度拍嘅。隻腳最嚴重。係啊，係佢左腳嚴重，哇！佢右腳冇咁嚴重。咁你而家做完我哋原始點療程咧，改善咗幾多啊？即係你成個身體腰嗰啲啊，腰而家仲有冇痛啊？嗰條腰就冇痛，不過喺風落雨咧就爭啲，呢個樣平時就冇。係呢隻腳啫，我依家係嗰隻腳啫。如果唔係嗰隻腳，我其實嗰啲冇事㗎。明白，即係而家就仲有呢隻腳爭啲係咪啊？係啊。哦。係嗰隻腳唔聽使啊，佢行下會響嘅，喳喳聲。係啊。係啊，又好似有人淋水我個腳嗰度咁。犀利。係啊，好似有冰水咁樣，佢唰聲咁流落腳趾下邊嘅喎，但係咧摸佢又唔濕嘅喎。咁得意喎。係，咁你之前咧一路即係學生啊，一路積過嚟啊啲問題。咁啊唔知啦，呢啲我就唔識嘅，唔成嘅點知啫？後生嗰陣時長期都浸喺啲水度。係咯，你長期浸喺啲水度，就搞到隻腳有種細。係啊，嗰陣要揾食啊嘛。我哋喺鄉下嗰陣，我朝頭早一早我就去個海嗰度攞蜆啊，用一個耙。攞蜆啊？係啊，攞咗翻嚟，咁啊煮咗佢嚟賣。嗰隻大粒嘅就開咗嗰啲肉咧嚟俾人做蜆芥啊。啲蜆芥又要嗰啲，咁啊到夜晚下晝翻嚟咧又走去執田攞。所以你隻腳好嚴重啊，有咗啲濕氣一路積落嚟啊。係啊，你一行咧佢有時夜晚起身去廁所啊都要扶住啊，如果唔係咧佢有時行下會自己好似如果唔扶住啊即刻跌㗎，真係我分鐘都驚咗佢。就冇力。係啊，冇力，一啲力都冇呢隻。係啊。咁做咗1年原始點咧，每一次做完對你有冇幫助啊？我都唔知有冇幫助，我自己都唔知，我都唔識講。咁你做完會唔會覺得舒服啲、鬆啲啊？初嚟做嗰陣咧，做完咧第二朝早咧就真係好舒服。佢依家做唔做都係咁樣，佢都冇乜感覺。係咩？我依家做完都係冇咩？冇感覺，一樣係講緊咩？依家都冇，我都話，因為個人嘅年紀又大咗啦，可能又爭。咁你即係除咗隻腳咧，腰骨嗰啲都要改善嘅。係嗰條腰骨就好，依家嗰條腰骨咧就唔痛，就冇以前一話咩咧嗰條腰骨咧就實講啦。咁我自從我依家咪就晚晚我啲練一沖完涼我就練㗎啦。練得快。好啲啊？練咗咧，咁佢咧就依家咧就割咗條腰骨咧就好啲，係得咗嗰條腰骨割得就好嘅。瞓覺咧好唔好啲啊？瞓覺都好。瞓覺都好啲。嗰條腰骨。就係隻腳就係啦，淨係嗰隻腳就唔咩，佢依家行嗰張坐度佢都跛嘅。隻腳嚴重啊。係啊。所以真係要慢慢調。係啊，我都話。我哋做完一個療程，一般嚟講咧，一個療程都已經好多㗎啦。係。你咧就因為好身積都係嚴重，同埋呢個腳係要幾多年㗎啦？或者10幾20年都有㗎啦，都係。係咯。嗰個腳真係。係啊，所以隻腳就都係要慢慢調理咯。你得閒咧多啲坐下呢個腳機咯。隻腳腳機都幫到你嘅感覺都幫到你係咪啊？係啊，都幫到嘅。不過我喺屋企嚟講，我開始照晚啲坐下嘛。係啊，係咧就想同你講咧，因為你就係我哋贊助俾你啦，係一啲善心人士。係，我好多謝，我都好多謝。係，真係㗎。都幫到你啦，係咪啊？係。都幫到嘅。咁啊，肯定係啦。有個或者我唔係嚟做呢啲咧，或者個腳真係唔喐得就唔頂啦。呢啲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呢啲肯定㗎啦，唔通真係係，所以我就唔識講嘅就唔知。明白嘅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希望即係師傅都慢慢調理下咯，因為你實在太嚴重咧，即係得閒咧，我哋都係幫下你嘅，係啦，係咯。咁你如果喺屋企有人嚟學炸原始點咧，就最好啦。即係有人嚟學咧，就日日可以幫你做咁樣咯。係啊，邊個有邊個啊？個妹又咁大年紀，個妹自己冇仔女啊？冇結婚啊嘛。哦，係啊，哦，明白。我為鄉下嗰啲人，以前即係我個家姐好早就喺度啦，佢到我排第2，我偷渡出嚟，我只要偷渡出嚟都係為咗鄉下嗰啲人咋。係啊，我偷渡出嚟嗰陣，我做2份工，我做幾份工㗎，我有幾多我冚唪唥付曬俾佢哋。有我媽嗰陣，我老豆又係好後生喺度啊，我媽咁
都希望你身體越嚟越好啦。係希望啦，係我都希望。即係舒服啲咯。總之佢唔痛我都冇咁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嗯，好，即係好啦，夠鐘啦呢度都。嗯，好。